大家好，我係大成。今日喺元朗同大家行下間叫弘益商場嘅商場仔啊，入邊啲嘢好平。其實我想拍好耐嘅，就喺呢度就係合益街市行過嚟對面。就係呢度對面合益商場，帶大家睇下。咦？以前呢度一入門口就有間車仔麵喎，做唔到喎，真係執咗啦。我哋先上邊先。呢個商場呢，就好多嗰啲南亞族喺呢度開鋪頭啊、消費啊咁樣嘅。以前就最多係剪頭髮㗎。有啲眼鏡鋪啦，剪頭髮單剪50蚊。坐一陣啦，你我睇兜個圈。單剪50蚊，呢度都係。長者30，細路仔就35蚊。剪頭髮幾錢？我哋剪30蚊。30蚊。哦。呢度高26蚊。哦，哇，咁平。係啊，下次嚟幫襯下。哦。我哋做咗20-30年㗎。30蚊。係啊。哦，50蚊聽過，30蚊好少。咁下次嚟啊。好啊，好。好耐都冇聽過呢個價錢，因為好多單剪呢都已經佢加晒20蚊啊！剪頭髮。哦，我睇睇。哇！佢最平呢度可能20蚊喎。哇！誇張。仲有啲呢度係又係剪頭髮，專幫南亞人剪嘅，啱啱嗰間。呢度有啲外傭公司。20蚊係最平。好，我哋再上一層嚟睇。幾錢啊？50蚊哦，佢嗰度。唔該。好，我哋去上一層。啱啱嗰個就50蚊。喺呢邊上，修甲都有咯，修甲。收腳甲98蚊，都係翻去大陸平少少。
啲樓上係間 New Way 仲喺度喎，應該啱啱見到有個海報。哇！呢層好似好靚喎，啲水晶。哦，呢間係咩嚟嘅？哦，飲茶8蚊。Tea 係飲茶嘅，係啊，呢啲係支，好唔好飲啊？呢啲係一支嚟咁樣啊。有冇飲過？飲過，飲過，因為哦。咧呢啲係人咧一支嚟咁係樣，咩茶嚟嘅？係一支支嚟咁樣咁呢啲餅渣。好似檸檬茶咁甜甜地嘅印尼嘅檸檬。啊，印尼茶未飲過喎。你飲過啊？係喎。你試唔試啊？試啊試啊，好啊好啊。8蚊，我都中意我同我嗰隻嘅。飲唔飲啊？你飲唔飲啊？俾支請你飲。哦，你整我啊？係啊。多謝晒。啊哦，好啊。仲有另外一隻。你揀一支。啊，再添。你要邊個？哦，你要多一支定大多數啊？咁話巴加利人。嗯，隨啲都可以，隨啲。啊，一樣一同你。樣一樣好。多謝晒。 You want 多謝 you want tea？多謝。啊，好，唔使多謝，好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喺度休息係。啊？今日我放假。今日放假。哦，好啊。啊，sorry，係攞咗個銀包出嚟，你幫我開冇？啊，我幫你開，你幫我俾錢。冇。哦嚟。 OK，冇，我揸住。睇住啊得，我望住咪得咯。係，唔該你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唔記得咗。冇所謂冇所謂。我賺翻錢俾你啊！好。多謝晒喎。唔多謝。唔知係識人咩啊？嚇？唔知係識人咩啊？哦，呢啲嘢食嚟㗎。我呢個下次先，我頭先食咗嘢。哦。係啊，你食咗飯未？未啊？今日係齋雞。今日你齋雞。哦齋雞啊？唔該。好唔該。OK。哦，哎呀，sorry。啱啱試過呢支8蚊雞，掛住影都唔記得俾錢啊！啱啱咁就係啦，繼續行啦。好似好多鋪頭都冇開門。呢度仲有美容院，做個清潔200蚊，正常咯，200蚊應該係。有時俾人洗下塊面都好嘅。哦，上邊就係 New Way 嚟嘅，我兜多個圈先。呢度都係賣印尼嘢食嘅喎。哇！呢度賣氣槍，嗰啲 war game 嗰啲，好都唔同咗好多，啲鋪頭吉咗。前面都係有啲賣 war game 嘅氣槍。應該要落返去，再上就係卡拉 OK 嚟。
都係印尼鋪頭嚟。有啲小食店。有間細地產，有啲租盤幾千蚊嘅喎，5800蚊。橫洲楊屋村呢度有個田寮村6800，最平係暫時見到有5600，牛潭尾。仲有啲係賣印度服飾嘅，有啲頸巾啦，有啲袋，幾有特色嘅。如果掹就30蚊咯，掛先10蚊。哇！收眉10蚊。收眉10蚊啊！係咪真係炆嗰啲啊？掹就30蚊。炆就30蚊，哦，刮就10蚊啊？係。哦，明。睇你想刮啊？哦，唔該你先。咁啊，你對面可以幫你記啊。哦，而家你呢種係10蚊啊？係啊。哦，好，唔該唔該。如果佢炆10蚊咧，我就會試下做嘅，刮我就麻麻地啦。咁就最底嗰層而家行，都係一啲印尼鋪頭啊，似係印尼。真係勁多呢啲剪頭髮嗰啲單剪，有埋洗頭，好多髮型屋仔啊！呢啲係印尼嘢食嚟，又係印尼嘢食。呢度真係〜印尼人大本營啊！哦，配咗鎖匙。呢度啊，70蚊洗吹，單剪就70。原來呢間車仔麵仲喺度。喺同益商場另外一邊嘅出口嗰度，有啲襪啦，50蚊衫，應該係50蚊3對。
好啦，今日就同大家行完呢個呢個叫咩合益商場啦。咁就下次再影啦，支持下俾個 like 我。好，拜拜。